我哋今日整個係菠蘿玉米炒雞柳。雞柳係喺邊嘅雞嘅邊度嚟噶？雞柳係喺雞嘅雞胸裏邊嘅一條柳，一隻雞只係有兩條柳嘅啫，即係話，所以咧呢啲雞咧，啲雞柳咧係非常之嘅珍貴噶，所以我哋咧冇將佢切爛，係原隻嘅雞柳嚟噶，一條條。咁咧我哋就亦都唔需要特別加工嘅，唔使切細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每條我哋都係灑上鹽、胡椒粉同埋五香粉，兩邊都係要咁做。咁我哋咧就整完一邊咧，我哋就要反轉佢，就整埋另外嗰邊，灑鹽、胡椒粉同埋五香粉啦。鹽就稍多，五香粉着量，同埋咧胡椒粉係適中，咁咧我哋整出嚟嗰個味咧就會好啱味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個係菠蘿餐嚟噶，所以咧我哋有菠蘿。咁個菠蘿我哋點樣做法好咧？咁啊，先我哋有兩片菠蘿咧，係將佢切半同埋開一邊嘅，即係開邊嘅，即係話一個圈嘅菠蘿又變成4片噶，係用半碟嘅。就講喺中間咁樣界一界咧，就會變開邊啦。咁就變成兩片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整。咁一個圈嘅菠蘿我哋有4片，咁兩圈咧就有8片啦。咁我哋用嚟拌碟咧就非常之好睇嘅。咁咧另外嗰個3個圈咧，我哋就切粒，又唔需要切到好細，中中挺挺咁啦。又要有咬感，係啦，着量亦都係好似係8粒咁一個圈。咁啊，我哋有粟米係半罐，係罐頭嘅。咁我哋開個油鑊，油稍多，唔係好多，係稍多。咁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嘅雞開大火，我哋嘅雞柳咧就好快脆咁樣擺咗一半落去，然之後啫先至開始熄翻中火，將佢排晒喺嗰個每一個有油嘅地方嗰度。嗰啲先落嘅咧，沾到油嘅咧就可以攞開。咁另外嗰啲咧，亦都可以擺落喺油嗰度啦。咁佢點解要擺喺油嗰度咧？油嗰度炸一炸佢，咁樣講咧，煎一煎佢咧。首先沾到油嚟煎咧，咁嗰個肉咧，嗰啲味擺咗落去咧，就會發到啲香味出嚟啦。因為嗰啲味索到油咧，就會變成好香噶啦。咁我哋兩邊都煎一煎佢。煎到佢7、8成熟咧，就可以攞起噶啦。唔好煎到最熟，最熟就太乾噶啦。雖然呢啲肉呢個肉柳咧係一隻雞裏邊最滑嘅一個部分嚟噶，所以我哋唔需要落豆粉落去揦過佢啊，或者切細佢噶，係我哋係原隻噶，原條噶，好珍貴嘅啲肉，好幼細嘅肉。所以我哋唔需要切細佢。好啦，已經係7、8成熟啦，我哋要鉗起佢啦，唔好整到太乾。好啦，先落鑊嗰啲就先鉗走佢，咁就遲落鑊嗰啲就遲鉗走佢啦。好啦，擺開先備用，陣間回鍋。好啦，嗰啲油咧，我哋係用得晒咁多嘅，所以我哋唔需要攞走佢，因為啲油沾有炸過嗰啲炒過嗰啲雞嘅味咧，係非常之好味噶。咁我哋有蒜蓉、薑蓉同埋呢個洋蔥粒，擺落啲油嗰度爆佢，咁相等於咧。
更好味啦。稍為開少少中火，爆一爆佢。咁咧就落我哋嘅菠蘿，粟米，我哋要加啲水落去噶，因為我哋呢個餐咧就需要多啲咁多汁噶。咁仲有我哋咧，我之前都講過啦，菜精呢啲我講過，亦都係唔係普通嘅味精，係菜嘅精華嚟嘅，所以落啲咁多就夠噶啦。我呢個汁咧係唔再落鹽嘅，因為頭先係雞柳嗰度已經係攞鹽、胡椒粉同埋五香粉噶啦，所以咧唔需要再落鹽啦。但係我哋咧需要落啲咁多蔗糖落去，蔗糖係好配呢個汁嘅氣味嘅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好食嘅一個餐。撈飯啊，不知咁好食。好啦。我哋要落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需要落嘅番茄醬嘅肉啦，肉醬啦，所以擺落呢個餐度咧係非常之好食嘅，好味嘅，顏色又配合，同埋咧我哋需要打芡嘅，但係咧我唔希望有結嘅芡，我要一個薄芡。你先擺個薄芡落去，因為我哋仲要加翻我啲雞肉落去嘅，所以我哋唔需要而家就咁結，我哋要慢慢嚟煮，俾佢一啲咁多時間添嘅。因為啲菠蘿要煮到佢腍啲咁多，出味一啲，咁咧呢個餐咧先至最好味、最和味噶。好啦，我哋將嗰啲肉雞柳滾起佢，嗱滾啦滾啦，好啦，我哋再加埋些少嘅豆粉水落去，養完夠咧就唔需要落晒好多嘅，但係咧啱啱地又唔係好結，又可以成為一個漿咁樣咧，就係四色中噶啦。因為咧雞咧係需要有啲漿粉咧撈住咧，咁先覺得佢最好食噶，咁先帶到嗰啲味喺個雞度，雞嘅味亦都係帶咗喺我哋嗰啲配菜嗰度噶，就非常咁和味噶啦。我哋不停咁撈佢。因為有豆粉咧，就要撈佢噶，等佢啲豆粉唔好成為一嚿。更加我哋而家個汁好靚，所以我食起飯上嚟啊，餸都唔使食咁多啊。好啦，睇下幾靚，我哋要上碟啦。嗱，頭先啲菠蘿就係要嚟咁用噶啦。因為我哋嗰個雞柳咧係有17條咁多噶，係8隻半個雞攞出嚟嘅17條，所以我哋好矜貴嘅呢個雞肉，呢個雞柳，啊幾正，咁我將佢撥晒落去，嗱嗰啲汁好啱啊，又唔稀又唔係結，所以咧我哋好上飯啊。
嗱，係咪咧？幾好？哇，睇見都開胃啊！我哋今日嘅菠蘿玉米炒雞柳又完成啦，真好，多謝你收睇，下次見。